大家好嚇，歡迎嚟到呢度灣仔嘅會展中心。今日咧，我哋喺度咧就係同大家做一個食商版嘅素食嘅示範啦。做咗啲菜式咧大家喺度有得體驗，有嘢睇啦，有嘢玩啦，有嘢食啦，有嘢學啦仲唔使錢喎。快啲坐定定啦。仲有呢啲咧，全部都係由阿長哥寄嚟嘅。今日因為咧佢哋兩位咁難得接受我嘅邀請咧，所以就係一於做掂佢。身邊兩位係邊個咧我要介紹下先。你可以話咯，係阿長哥嘅接班人咯長哥都唔可以做到140歲噶嘛，係咪？咁咧就好開心啦！我創辦個香港食商會啦，已經有十幾年啦，12年啦咁咧就而家咧，終於咧就有人可以接班啦。等下咧食商呢棒咧交俾佢兩位啦。我哋俾掌聲佢主席、副主席先。主席咧係子賢 Fella。好，主席就講兩句。好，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嚟素食展啦！我開心見到大家，咁好感恩長哥嘅任命，咁呢個任務係任重道遠，係啦，同阿 Ken 一樣。我覺得生機飲食唔係單止一個飲食嘅方式，更加係對一份生命、自然同未來嘅承諾啦。咁呢個都唔係我一個人能力可以承擔嘅，咁我係可以靠每一個嘅智慧啦、熱情啦嘅團結，係將呢份使命去傳承落去。我哋可以更加去用一個慈悲愛嘅飲食方式去傳遞嘅。我哋喺我身邊嘅咧就係副主席阿 Ken 啦。阿 Ken 你做咗咁多年大廚啦有咩感覺嘅咧？而家我哋做咗副主席，一路同我哋推廣食商啦，係覺得點嘅咧？其實我感覺係一路更上一層樓。因為我由12年前開始素食，咁就一路推廣素食啦。咁早幾年前同阿長哥認識咗咧，就發覺原來有一條路叫做食生喎。咁我就當然我而家係食生會副主席啦。我大部分時間咧，如果我能夠爭取機會都食生嘅。咁我最簡單食生嘅方法就係打果菜爐啦。打果菜爐咁但係咧，如果你話餐餐打果菜爐，咁大家可能悶啊嘛。咁所以咧我自己食咗生之後嘅感覺就係、啲人話我咧1年後生過1年喎。即係我雖然我而家都唔係好老嘅，我都係30零歲，但係有啲人識咗我12年，佢話：喂，你好似冇乜變過咁樣，係咁樣啦。咁我覺得就係慢慢臨床實證嚟嘅呢啲，咁大家用時間去睇咯。咁所以咧，我哋食生咧就大家會可能好陌生會唔會係就咁食下啲香蕉食下啲乜嘢？咁冇嘢食㗎，唔係，其實唔係嘅。所以今日我哋專登咧就嚟去示範一個即係知道就係過年啊嘛，會示範一個賀年菜式咯。佢話我哋可以好簡單、好平、好安全、好健康整一啲甜品俾佢食，太簡單啦！一陣間你一睇完就有得食，即刻就食㗎啦，唔使算，唔使入服務，乜都唔使，買幾樣嘢翻嚟自己搞掂咁咪得咯。仲可以做到好靚添。好啦，我唔喺度阻住晒啦，咁咧就等佢兩位喺度開工啦，好嘛？好，阿 Ken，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一個賀年新春小食啦，咁就係我哋起咗個名好靚嘅喎，係啦，叫做新春能量滿能量球啊！嗱，咁平時咧，我哋過年梗係食好多甜嘅嘢嘅，咁但係因為知道大家都可能想食下啲甜嘢啦，過年咁，但係咧甜嘢成日都講話白砂糖好唔健康啊！咁如果冇白砂糖，有咩選擇咧？咁呢個能量球其實主要嘅甜味來源就係椰棗啊，係啦，咁大家都有而家我哋現場都有見到啊，呢啲椰棗，咁好靚嘅椰棗，我哋預先咧就去咗核嘅，咁因為椰棗都有級數噶嘛，咁有啲係喺可能啲大型超市買到嘅就比較硬乾身嗰啲咧，咁呢一個咧係軟身好多嘅，見我就咁捏得落嘅，咁同埋佢有話我哋現場剝咗，即係預先剝咗核咧，咁我哋就做佢主要甜味來源，同埋做黏合作用嘅。呢個就係我哋通常攞嚟做 raw 蛋糕啊、甜品啦，呢個係我哋椰棗之王啦，佢個甜度好高嘅，好軟糯嘅，係啦。咁跟住咧，除咗椰棗，我哋攞個甜味黏合咧，咁你都要有個主體啊。咁個主體我哋就用咗啲果仁。咁今日個果仁我哋就用合桃啦。
合桃。咁合桃咧呢一個咧，我哋有經過特別處理嘅。咁如果啱啱開始接觸食生嘅人咧，就可能會覺得哇，又要浸啊，又要風乾，會好麻煩啊。咁但係咧，要講下點解我哋要浸先。係啦，因為咧，我哋呢啲屬於呢啲合桃咧係屬於種子嚟噶嘛。咁種子凡親種子咧，都有一種叫做植酸或者叫做生長抑制劑，佢係阻止你吸收晒佢啲營養啊嘛。呢係天然嘅，冇辦法，因為嗱，我哋大自然動物佢要傳播。即係啲植物要傳播種子，佢係要靠個動物，有啲啊係靠你動物食咗佢，食咗佢之後咧就喺糞便度排咗落去個泥度，佢會生長啊嘛。咁你試諗下，如果粒種子咧，你吞咗佢之後，你完全消化晒，去翻出嚟，咁佢點生長咧？咁所以佢天然就係有一種叫做植酸或者生長抑制劑，係阻止你吸收晒佢啲營養。咁變咗咧，如果我哋冇做咗呢個浸泡嘅動作，同埋催芽嘅動作咧，我哋吸收率係比較低嘅。所以我哋個 raw food 真係心機食物啦。心機要啲時間咯。你話係啦，同埋點解今日我哋會用合桃咧？因為合桃有好豐富嘅 omega 3，大家有冇聽過 omega 3？因為咧，如果平時咧成日食素嘅話咧，我哋係比較缺乏咯。係啦 ，omega 3係幫助我哋抗發炎啊嘛。係啊，同埋腦部發展啦。咁如果唔用合桃，仲有啲咩選擇㗎？通常我哋都可以用腰果嘅，係啦。用腰果或者嗰啲叫碧根果都可以。碧根果，即係其實係你中意嘅一啲堅果類，但係咧，我哋要將佢打碎佢嘅。咁打碎完咧，其實咧，我哋椰棗同合桃打碎完之後就變咗咁樣，佢就會有一啲黏性嘅，所以佢係可以咁樣攣到埋一嚿嘅，唔會散嘅。咁其實試完就係因為呢一個椰棗咧，佢就比較濕潤啊，你攣落去啲就黏性啊，所以佢黏得埋。如果你真係喺出邊街買嗰啲比較乾身嗰啲咧，你就要浸下水啦，係啦，俾啲飲用水浸濕佢少少，跟住再打，咁就得啦。咁就麻煩少少咯。咁而家阿 Kara 你示範一下，係咪點樣搓波啊、碌下？我咧，我再講少少，阿妹，我喺呢邊。我哋分工合作啊。咁我咧就示範咧點樣將個合桃同埋椰棗咧變咗呢一個醬啦，係啦。咁阿 Kara 就而家我哋點樣做咗個能量球出嚟咧？呢個就已經打好咗啦，係一個完美嘅底味嚟嘅。咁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個底味之上咧，可以加好多嘅唔同嘅變化啦。咁有係一個朱古力味嘅，咁係一個嘅可以做綠茶味嘅抹茶，或者我哋有啲屋企人有啲叫紅菜頭粉啊，咁都可以做紅菜頭粉，顏色又靚啲啦。或者有啲黃色嘅粉咧，可能有啲雞蛋粉啊，都可以做嘅。今日就示範做3個味道，一個味道就係 Ken 而家做緊一個叫做香草檸檬椰絲能量球。咁我就而家開始就將呢個製成品就開始搓翻個形狀，咁就好簡單。咁呢個就好一個親子活動嘅，同屋企人啊、小朋友啊一齊過年咧，或者節日嗰陣時咧，大家都可以咁樣一齊坐埋一齊，做一個好親子嘅活動啊，好開心嘅。咁頭先咧，阿 Kara 喺度講嘅時候咧，我就有一部呢啲叫打碎嘅機，咁啊將個合桃咧擺落去，其實打幾秒啫就碎晒嘅。咁視乎你中意個口感，如果你想粉啲，你打粉啲。不過我中意係有咁樣粗粒，係啦，打一打。咁打咗之後咧，預先倒咗出嚟先，因為咧，如果你將椰棗同埋合桃咧倒晒佢一齊打咧，就你好難控制嗰個合桃嗰個粉啊碎嗰個狀態嘅。咁所以而家我就打碎咗之後，先倒咗出嚟先，係啦，倒咗出嚟先。然後咧，我哋先再將個椰棗咧咁樣倒翻落去，係啦，跟住我哋再將佢打溶佢。嗱，你見到個椰棗其實我係打咗好短時間，已經溶開咗㗎啦。咁但係我哋咧仲要做啲功夫嘅，因為我哋要加啲個檸檬汁，
同埋檸檬皮，仲有少少香草，呢個叫迷迭香落去嘅。所以我而家咧就攞個砧板咧切啲迷迭香啊，再加啲檸檬汁落去，再打一打。咁阿 Kara 繼續就示範你嗰個。好。OK，呢個擺開先，我想。咁個大細咧就其實冇所謂嘅，你中意大啲又得，細啲又得嚇。咁我哋一般嚟講都係一個平時嗰種你哋出去食嗰啲嘅朱古力球嗰個 size 咁大啦，係啦。同埋呢個咧，我哋要好温柔咁樣搓嘅，太大力咧佢就會散嘅，要用陰力係啦，陰力嚟得下佢，冇錯。哇！我已經聞到好香嘅香草味啦，呢一個可以增加成個力嗰個能量球嘅一個口感。因為咧能量球咧，如果你純粹而家 Kara 嗰個做法就好快、好簡單啦，都好味啦。但係你食耐咗，可能你會都係唔夠獨特啊！如果你想獨特啲嘅，你可以加你自己中意嘅香草，同埋加咗檸檬汁咧，佢會開胃啲，即係醒胃啲嘅。嗱，因為我哋頭先加咗啲檸檬汁咧。佢有啲水分咧，咁佢就容易再打散啲佢啲。咁如果你用啲比較乾身嘅椰棗打唔開咧，你就要加水啦。你要加少少水，係啦。咁跟住你見到佢都完全打開咗咧，冇乜話有見到好大粒椰棗咧，咁你就可以將啲合桃咧加翻落去。然後你開機輕輕打佢幾秒，一撈勻咗，你就可以倒翻個盤度啦。嗱，如果你部機好細咧，佢撈唔勻咧都唔緊要嘅。我哋將佢撥落個盤度，再用個掌或者手去撈勻佢，其實就 OK 噶啦。嗱，跟住咧，我哋就咁樣用手咧搓勻佢，同埋咧整呢個能量球咧有個好處嘅就係咧，我哋可以放喺急凍即係冷凍嗰度冰咗佢嘅。咁擺喺冰嗰度咧，我哋就可以擺到1-2個月都冇問題嘅。係啦。但係當然啦，新鮮做新鮮食係最好嘅，即係幾日內食係個營養價值係最豐富嘅，因為成日講咧素食者咧話容易貧血喎咁樣，咁其實咧最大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平時少食生嘅食物，即係好多時我哋中國人咧都會煮熟晒啲嘢食啊嘛，咁煮熟晒咧就冇咗酵素，冇咗維他命 C， 呢個好重要，因為維他命 C 咧其實係幫助鐵質吸收嘅，即係植物性嘅鐵質。咁如果我哋所有嘢咧煮熟咗嘅時候咧，啲維他命 C 咧幾乎就破壞晒，咁變咗我哋咧身體就難啲去利用到或者吸收到嗰啲鐵質，所以咧成日話素食者易貧血咧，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咯。咁而家我哋咧搓勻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好似阿 Kara 咁樣去搓一個圓形嘅波咧，然之後我哋呢一個就碌啲椰絲上去，咁就完成啦，係咪好快？咁變咗我哋可以同啲小朋友啊嗰啲一齊去做咧，就好方便啦。好，咁我哋又一齊搓下呢一個唔同嘅味道啦。嗱，呢盤特別香啊，因為真係加咗香草檸檬，同埋呢個咧我都好中意，因為平時咧我哋去放假去行下山啊。咁我哋又攞啲嚟可以做一啲能量嘅一個小食，係啦。好，咁而家我就加2個味啦。呢個就係朱古力粉，係輕輕喺個面度，染翻嗰個顏色就可以啦。嗱，其實大家都見到啦，我哋一碌咗唔同嘅乾粉啦，或者係椰絲咧，就會變咗唔同嘅顏色。係。仲係加咗啲味道落去啦。咁可以有好多變化嘅。你有唔同嘅，而家市面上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天然就咁凍乾嘅粉咧。你攞任何都得嘅。有啲話
抹茶粉啊，有啲紅菜頭粉啊，紅火龍果粉啊，有啲係蝶豆花粉啊，藍莓粉啊，總之五顏六色，你中意嘅都可以碌上去嘅，冇問題嘅。芝麻都好正，芝麻變咗芝麻，係啊，變咗芝麻芝麻丸。係。有啲人咧好中意帶佢行山嘅，即係去露營啊、行山啊。咁你攞個密實盒入住佢咧，咁隨時咧行下攞出嚟食一粒咧，其實就真係補充能量啦。因為本身佢有好優質嘅油脂咧，因為有合桃啊嘛。咁另外椰棗咧，其實就係有糖分啊嘛。咁但係佢糖分就唔係精製糖啊嘛，佢就都係糖。但係因為成日啲人講話，我唔食甜嘢。其實咧當然啦。真係精製嘅甜嘢就盡量少食啦，但係咧天然食物嘅糖咧，我哋吸收係唔緊要嘅，但係唔好過量啫。因為咧好多時點解話過量咧？嗱，好似長哥咁樣咧係唔會過量，因為點解咧？佢唔會食粥粉麵飯包餅噶嘛。但係咧我哋有陣時咧就係、我哋食完飯啦，攞呢個當甜品食啊，咁你梗係會過量啦。即係好似有陣時話飲果菜露咧，我成日講話你要飲得果菜露咧，你要係當係食粥粉麵飯去咁樣看待啊，即係譬如咁講，我如果今日飲成2杯果菜露咧，咁你個飯嗰度就唔好食啦，或者你食少啲咯，係啊，你唔好有食。我成日都講啦，咁你寧可食呢啲天然食物嘅能量都好過食粥粉麵飯包餅精製嘅嗰啲能量咯，因為嗰啲能量就真係純卡路里，因為佢主要係碳水化合物，佢嗰啲微量元素好少啊嘛。係啦，同埋就呢啲果仁咧都自己即係食開生都有個分享，就係夜晚嗰餐就盡量唔好食呢啲咁多嘅高質嘅大量嘅果仁啦，因為夜晚都係需要時間消化。我哋通常喺中午嗰一餐或嗰一餐會食會好啲嘅，等多啲時間消化翻嗰個。即係好似阿長哥咁講咧，我哋中午嘅時候個爐火最旺盛啊！即係講我哋腸胃爐火消化能力最強，就攞啲我哋食啲比較難消化嘅嘢就最舒服嗰陣時，因為我哋夜晚咧個腸胃慢慢需要休息咧，所以我哋盡量食翻啲容易消化嘅，即係例如一啲蔬果類嘅就容易消化啦。譬如已經好快，已經將唔同嘅味道已經做完啦，係咪好簡單一個小食又健康？咁唔需要太多嘅一啲嘅器皿嗱，方便又健康嘅小食。因為我哋以前記得我細個過年咧整小食係好複雜嘅，又油炸又朝整到晚，因為大小朋友開心嘅，即係整麵粉啊，整嗰啲牛耳仔啊，整啲咩麻花條啊，我都有整過，因為阿嫲個年代，咁所以覺得呢個大家其實又係我哋啦，即係講健康啦，咁又可以同一家大細喺度整一啲好健康 raw 嘅，又係即係增加我哋嘅親子感情，係嘛？又唔使太多油炸，成面都係油煙喺屋企。係咪？好開心。同埋同大家做呢個能量球分享多少少啦，因為我都有做下呢啲嘅經驗。咁咧有啲人會覺得我唔想太甜喎，因為你全部都椰棗喎，你差唔多佔咗一半。因為而家呢個份量咧就係一半椰棗一半果仁嘅，即係你如果一碗咁嘅椰棗，你就差唔多落翻一碗果仁啦。咁但係你話喂，我想椰棗少啲，咁有計嘅其實咧，你都係要揾佢黏合嘅啫。咁黏合咧有一個好好用嘅叫做珊瑚草醬。珊瑚草有冇聽過？咁珊瑚草咧係卡路里好低，但係植物蛋白、膠原蛋白好豐富，又有好高鈣質、鐵質、微量元素。咁咧我通常浸咗佢之後咧，就攞翻飲用水打咗佢做咗個醬嘅。做咗個醬之後咧，佢就我哋成日講嘅食三板嘅生粉水，即係個概念就係、是、咁變咗咧。你椰棗可以落少一半都得，即係如果你話我要少甜版，咁我落少一半，咁咧我就落翻嗰個珊瑚草醬落去做黏合，係啦。打果菜露都係噶，我唔想落太多香蕉，我就可以落啲珊瑚草醬嚟去取代。但係你話完全咁就冇晒甜味，又冇咁好味嘅，咁你起碼有一半取代咗。咁我覺得對於一般人咧呢個好好用嘅，佢卡路里又低，能量又唔使咁高能量，但係咧有好多微量元素，又有蛋白質。好，係啦。咁呢啲花係阿長哥屋企自己種喎。係啦，呢個叫芳香萬壽菊。芳香萬壽菊。係啦，成條腸都香埋。呢個我都係識阿長哥嘅時候先知道呢個植物叫做芳香萬壽菊咧。
就咁擺落口食咧，真係好香喎佢個味。係啦，同埋我哋整嘢食都有儀式感啦，係嘛？見到我哋成台都係花花草草，咁其實都係一種好開心、好喜悅。即係未食之前，你個人已經見到啲顏色已經開心啦，同埋又健康冇負擔，係嘛？同埋好多人話食生會唔會食到個人好凍啊？其實咧，我認為食呢啲絕對唔會凍嘅。最大問題咧，我哋食太多喺雪櫃即刻拎出嚟冰冷嗰啲咧，就會有問題。所以我哋成日都講食室溫已經 OK 啦嘛。食室溫好似而家天氣涼嘅，我哋食翻室溫得咯。我哋唔可以雪櫃攞出嚟。係啦，呢個我哋嘅製成品呢個好有生命力嘅一個生機能量滿滿能量球已經做好啦。咁大家可以翻去同屋企人試下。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